係人啊嘛，都係呢啲嘅啫。將佢新啲咯。我一直都好自責，我成日都覺得我遲咗通知佢，令到佢唔夠時間走。我係到而家都接受唔到嘅。我接受唔到係，其實我同佢只係爭咗幾分鐘，我就永遠都見唔到佢。太過快同埋太過突然。我相信佢係認為佢足夠時間走嘅，所以佢除咗咁做之外，佢覺得如果佢有機會去通知其他人唔做嘅話咧，就算佢走甩咗，佢都唔會安樂。個速度實在太快，亦都燒得好猛烈，當中一定有啲嘢。我想政府係真真正正好認真咁樣俾個答案出嚟，係需要向我太太死咗個160幾人，甚至乎1984戶冇咗屋企嘅人一個交代。而家啲災民其實係散落咗喺唔同嘅地方居住嘅地方，咁佢哋點樣去 access 到我哋嘅一啲心理服務咧？咁係咪每一個嘅即係所謂而家嗰啲中轉房屋嘅地方好，其實都會有一啲嘅心理支援俾到佢哋咧？有嘅話點 access？ 呢啲係我哋 concern 嘅。今次嗰個規模啦，嗰個即時性啦，嗰個震撼嘅程度，我諗係冇辦法，我哋喺任何之前嘅經驗之中可以知道點樣去做。我幫佢仲喺度。